情啦。情係代表人情啦、友情啦、親情啦、愛情啦、情慾啦。咁你覺得喺婚姻裏邊，兩公婆係邊格啊？係啦，格格都有。咩情況係講人情啊？咁即係講緊咩？人情係咩啊？佢講得好啱喎，係交換喎。婚姻裏邊有冇講人情啊？嗱，我哋留意呢度咧，除咗情慾之外嚇，其實人情、友情、親情、愛情咧，喺兩個位置嘅 fusion 裏邊咧，係愛情係最深嘅，啱唔啱啊？人情係咩啊？係最淺嘅。人情再拉鬆啲咧，其實係禮貌嚟嘅啫，啱唔啱啊？就大家你好我好，好來好去嚇。你上次做咗咁多錢，我結婚，今次你結婚，我做翻咩？咁多錢還翻個人情俾你，或者我欠一個人情。所以人情係講緊交換嘅，人情係講緊對等嘅，人情咧講緊係適合個 norm 或者適合嗰種嘅 contact 嘅形態嚟嘅嚇。又或者咧，人情係講緊你識唔識做人，聽得明啊？係人與人之間相處嘅 basic 嚟嘅。再深啲係咩啊？係友情啦。頭先講啦，友情係咩啊？知道你嘅正負，但係我忍你嘅負面，聽得明啊？嚇，然後大家用正面嚟相交。我知道你有啲乜乜嘅，不過我當睇唔到算啦嚇。咁再深咧就係親情，親情咧就已經去到好朋友同死黨嚇。正中有負，負中有正，係互相支持嘅嚇。愛情係咩啊？咩叫愛情啊？一日不見，如隔三秋，就係愛情。愛情係咩？愛情好似大火一樣啊！雅歌講啦嚇，就眾水不能熄滅啊！哇，講緊嗰個 burning 嘅，成個燃燒緊嘅。愛情係講緊咩啊？愛情係講緊你成為我生命裏邊冇辦法缺欠嘅一部分。愛情係講緊咩啊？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好嘅愛情係一定經歷過，頭先講啦，係咩啊？個雞蛋殼打爛咗，然後經歷過苦難咩？搞咗一輪，最後仲要互相砥礪，鐵磨出來嘅火熱嘅煉淨，成為一體。聽得明啊？嗱，當婚姻問題出現嘅時候咧，你就發覺呢幾格係向上褪啦，係咩？兩公婆係慢慢分房瞓啊！有冇留意啊？嚇，冇身體接觸，跟住未離婚喎。因為雖然冇咗愛情，但係我依然係阿仔嘅老豆，依然係阿女嘅咩阿媽。咁所以係個親情咩箍住，聽得明啊？咁去到變咗親情嘅時候，將近離婚嘅時候，仲有仔女咧，你就發覺好多親戚嘅個案咧嚇，即係我哋叫 co-parenting 嘅個案咧，係大家希望離咗婚之後，面對仔女嘅問題，依然好似朋友一樣咩？有商有量，係嘛嚇？最後喺街見到佢咩？有禮貌地咩？嗨，幾好喎嚇！你最近點啊？咁嚇都好啊，你啊都幾好咁啊。下禮拜又見你個女咯，係啊嚇
生日買咩禮物俾佢啊？咁嚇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其實嗱，大家留意啊，好有趣嘅喎。其實咧喺拍拖嘅時候咧係向下嘅，離婚嘅時候係咩？向上嘅。嗱，呢個咧係叫做一個好來好去嘅過程，明白？係一個好來好去喐動嘅過程嚟嘅嚇。咁所以嚇嗱，但係咧喺呢啲情況底下咧就麻煩啦。點解麻煩咧？好多婚姻輔導出現呢樣嘢嘅咯。特別係我哋成日婚姻輔導都要記住一樣嘢，好麻煩嘅係咩咧？一個男性嘅 worker 就見過女性喺婚姻有問題嘅案主。咁我哋作為一個 worker 咧，梗係要聆聽啦、尊重啦、關懷啦，諸如此類咁樣搞咗一輪之後咧，翻屋企就一定會有個弊病係咩啊？你啊係我老公啊，待我幾差，連個唔識嘅 worker 咧了解我都咩嚇？佢見咗我面啫嘛，2個鐘啫嘛嚇。你對咗我40年，你冇發覺咧？你對40年都了解我，呢個對咗我2個鐘咧，比你更加了解我。哇！我哋係啊嚇，咁呢啲咧，即係我哋喺婚姻輔導裏邊咧係好扎使嘅嘢嚟嘅嚇，好扎使嘅嘢啊。所以咧喺婚姻輔導裏邊，其實比較好嘅 couple counselling 咧，最好就師母加牧師一齊做嚇，因為咧一個 couple 同第二個 couple 一齊相處嘅時候咧，個感覺係舒服好多嚇。我亦都 advise 好多牧師咧，唔好單獨見有婚姻問題嘅女性，其實係高危嚟嘅，係高危嚟嘅。因為我哋 assume 嗰啲牧師 assume 啫嚇，唔一定嘅嚇。assume 嗰啲牧師係慈祥嘅，assume 嗰啲牧師係安慰嘅，assume 嗰啲牧師咧係好理解嘅。呢個係assumption，應該啱㗎嚇。咁對住一個咧丈夫好唔理解佢，對住一個丈夫咧係好多怨懟嘅，一見到呢個既慈祥又理解又親切嘅牧師咧，就中招㗎啦，明白？咁遇着呢個牧師咧，又有婚姻問題咧，咁啊仲大鑊，明白？一拍就咩啊？嚇，咁就弊啦嚇，所以受一弊嘅喺呢個位置。好啦，仇啦。仇怨啦、仇恨啦、啊憎恨仇視啦、報復啦，咁係講緊啲咩啊？嗱，仇係同怨係起埋一齊嘅。頭先講啦，怨係將對方嘅缺點、對方啲唔好嘅嘢，永遠烙印喺自己嘅記憶裏邊，明白？得閒就抄出嚟咩？嚇，所以怨係你啲暗器嚟嘅，係呢啲武器嚟嘅。得閒就可以攞呢把武器咩？懟兩嘢㗎啦嚇，係暗器係咩啊？暗器就當你講講下時候，唰一聲咁就飛埋嚟嘅。你發覺好多夫婦都係嘅喎，大家明明傾得好地地嘅喎，唔知點解個太太同老公唰一聲咧，一個暗器就出現啦。嗰個暗器又有毒嘅。一中咗咧嚇，就成個牛曬，唔知點答佢㗎。我諗大家都中過呢啲暗器啦嚇。嗱，咁仇係咩啊？仇係講緊你 take action。仇係講緊你唔單止係指出，唔單止係追債，唔單止係審判。你開始復仇，去懲罰咩啊？對方。咁所以仇嘅狀態咧，其實係一個被撒旦充滿咗嘅狀態。仇係一種狀態，只睇到對方嘅惡，睇唔到自己嘅惡嘅狀態。仇係一種以惡報惡，以牙咩啊還牙嘅狀態。好啦，用英文講咧，仇係咩啊？喺婚姻裏邊出現fighting啦。
我隔離早10年前離婚。哇！我同我太太坐喺度聽，突然之間聽到啲咁嘅對話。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好叻啊，其實你係角角嚟嘅啫，即係唔好講個 exact 嘅字啊。咁你估對方點還拖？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好叻啊，其實你係鴨嚟啫。咁死啦！嗰個鐘頭咧啊，就好似睇緊許冠文嗰套戲《雞同鴨講》啊，啲雞鴨鴨嘢全部彈晒出嚟嚇。咁即係你要知道咧，其實仇咧係講緊我 take action 去傷害對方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傷害過我，所以我 legitimate moralize 去咩啊？去傷害你。咁所以喺呢個仇恨裏邊咧，你真係被撒旦充滿咗。你只係睇到對方嘅惡，睇唔到咩啊？自己嘅惡。更加大鑊嘅咧，你哋兩個喺度 fighting 嘅時候咧，你個仔女點啊？你哋40幾50歲喺度 fight 咧，算啦。但係你係咪想個4、5歲嘅細路都咩啊？咁細個學識 fighting 啊！嗱，好多喺呢啲婚姻糾纏裏邊有衝突嘅屋企人啊嚇，尤其是細個啲，我哋同佢傾偈，哇，心裏邊真係充滿仇恨。就算充滿唔到仇恨咧嚇，爸爸媽媽呢啲 fighting 咧，我哋見到太多細路咧，就跟住好強嘅焦慮。嗰啲焦慮咧會令到啲細路發惡夢啦，嗰啲焦慮咧會令到個細路咧係成親出紅疹啦，嗰啲焦慮咧會令到個細路成日想作嘔啦，嗰啲焦慮令到個細路咧係有 panic 有驚恐症啊，成身打冷震。我哋見得太多。咁有啲好有趣喎，有啲父母咁同我講喎，係啊。我顧住啲細路，所以我哋喺屋企嘅時候，從嚟都唔嗌交嘅咁。弊啦，冷戰比嗌交咩？哇，好多呢啲啊！嗱，咁如果你搞清楚咧，你可以咁去分㗎。互相攻擊嗰啲咧，其實係熱武器嚟嘅，大家開緊炮㗎咁。但係嘲弄係咩啊？嘲弄係放暗器，然後冷戰係核彈嚟，一落就乜都冇晒。啲細路係 feel 到屋企凍到好似個雪櫃咁。有啲細路好好喎，阿爸，你同阿媽傾下偈啦，阿媽你同阿爸傾下偈啦，嚇，又或者呢個細路咧嚇，夾嚿嘢，阿媽你食啦，阿爸你食啦，唔食嚇，你哋兩個唔好離婚啦咁啊，咁如果喺家庭治療，仲會有樣嘢走出嚟添，慘啦！個細路為咗要挽回呢段婚姻同愛情咧，自己搞到自己周身病，因為自己周身病或者有意外或者 whatever way 咧，阿爸阿媽就咩啊？會理佢啦，咁咪希望藉住呢樣嘢咩啊？箍翻佢啦。咁所以希望大家記住咧，而家最大鑊係咩咧？係仇出現嘅時候咧，就係將呢啲怨懟變成報復嘅手段。嗌交就係熱武器嚟嘅，係開緊大炮、射緊機關槍嚇，跟住嘲弄係放暗器嘅，然後冷戰係核子彈嚟，唰一聲全部散晒。嗱，我見得太多啦。上一代嘅婚姻唔好咧，係令到啲細路對親密關係、對婚姻、對家庭
係冇咗信心，佢唔會覺得呢樣嘢係一個恆常可信嘅框架咧。嚇！咁所以當我哋做緊恩怨情仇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要好好反省下。咁恩與情咧係代表婚姻裏邊嘅深度嘅信望愛啦，怨與恨咧就代表婚姻糾纏不清嘅懷疑、失望同憎恨啦。咁但係好有趣喎，恩怨情仇永遠起埋一齊喎，唔會因為怨與恨咧而冇咗恩與情喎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咧，希望大家記住，恩同情咧係人裏邊嘅基本渴求咧。每一個人係冇親密關係嘅時候，都唔能夠存在呢個世界嘅，啱唔啱啊？喺親密關係嘅連動，由阿媽嘅親密關係成長，我哋已經接受阿媽嘅恩情啦，啱唔啱啊？阿媽嘅恩情係冇得回報嘅喎，真嘅喎。阿媽成日攬住你嚟錫，係頭嗰3年係我哋話頭嗰3年好凄涼啊！嚇，叫三無主義，冇事得閒，冇覺好瞓，冇啖好食，啱唔啱啊？咁咪乳養咗你啦嚇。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對阿媽嚟講咧，臨尾嗰幾年又咁樣湊佢啊嘛，永遠都唔得㗎。所以恩情係冇得回報。但係咧，怨與恨越多咧，嗱，大家留意啊，麻煩出現啦。當你怨與恨越多咧，你對恩與情嘅渴求就咩？越大。你係冇咗恩情，但係恩情係你本能嘅渴求。一個人咧係要有恩與情先可以過每日嘅生活，啱唔啱啊？一個人咧係感覺有感恩嘅心，覺得咧呢個世界始終有人係有情有義，你先會有咁嘅意義，有咁嘅勇氣繼續生活落去。咁而家連你最愛嘅人都好似缺乏咗恩情，淨係怨恨越嚟越多嘅時候咧，嗱，希望大家記住，唔係代表你生命淨係有怨恨，亦都同時代表你對恩與情嘅渴求咩？越嚟越高。嗱，弊啦，喺啲剎那隔離個秘書係間中散啲少少嘅恩與情俾你。而你見到佢嘅時候咧，多巴胺又開始增加啦，你就會搞上婚外情啦。聽你明啊？嚇，咁所以喺呢個位裏邊此消彼長咧。嗱，希望如果你想保守你嘅婚姻咧，你真係需要用頭先個 formula。我感謝神，雖然我太太或者我老公咧質我半個鐘，但係我依然有1/8咧係值得感恩嘅嚇。我感謝主，因為咧裏邊仲有恩與情，聽得明啊？咁你就唔會覺得成段婚姻都係怨與恨，唯有隔離個秘書先俾到咩啊？恩與情你啦。佢梗係俾到你啦，因為佢每日只係對你15分鐘啫嘛。嗰15分鐘裏邊咧，能夠關心你，嗰15分鐘裏邊好了解你，係咪好易做啊？係嘛？同埋佢 pay 噶嘛，佢做緊你嘅秘書啊嘛，所以乜鬼嘢都好了解你啊嘛，同你安排晒一切啊嘛。慢慢就係你對恩與情嘅渴求咧，你就中招啦。聽得明啊？嗱，呢啲咧就係喺個婚姻問題裏邊咧一啲好少嘅缺口，而最弊咧，好多人中咗招都唔知道點解。當你發覺對方有恩與情嘅時候咧，於是你慢慢好了解佢啦，嚇就慢慢咧同佢講嘅説話越嚟越深入啦，慢慢咧覺得佢成為你生命嘅一部分啦，嚇咁而家面對怨對嗰個咧就距離越嚟越遠，呢個就咩啊？越嚟越近，去到邊個層次中招啊？突然間個秘書送你入嚟，
唔覺意個手臂碰一碰你嘅手臂，噗一聲彈起，中咗招，唔使一定上床已經中咗招。希望大家記住咧，婚外情唔一定有肉體關係，亦都唔一定由肉體關係開始。反而由肉體關係開始嗰啲婚外情咧，容易搞得掂。但係恩與情裏邊嘅聯繫，連到一個地步，覺得對方係老友死黨，而碰一碰個手臂即刻彈起嗰啲咧，好難搞嘅，因為會藕斷咩啊？絲連。咁所以喺呢個位裏邊咧，希望大家記住，當你嘅婚姻裏邊，你淨係睇到怨與恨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最脆弱嘅，最容易受魔鬼嘅試探同引誘。只要有個女人唔係好靚，好多婚外情我都見到。咁你又中意呢件？一個老婆咁靚，成班老友拗晒頭啦，冇理由中意呢件啊！個老婆靚佢好多啊，點解都中招咧？就係咁，明白嚇？所以喺呢個位係要好小心，又或者咧喺呢個位你都要小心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你太多怨對啦嚇，同埋你向對方攻擊佢嘅怨對嘅時候咧，對方又攻擊翻你。咁所以咧，你收埋好谷氣，講唔到出嚟。哇！遇着個人肯聽你講嘢，又安慰兩句，你就覺得無限嘅咩恩情出現。但係唔該你醒醒，計下一條 formula 嚇，你老婆你老公仲有3個半鐘咧。你有自由嘅空間，大家有 interaction， 你嘅婚姻仲有7%係恩典。你唔好將嗰1%咧卡拿晒其他嗰7%，然後對方其實每日只係俾半個鐘，嗱就係咁中招啦。你老婆半個鐘餓你嘅秘書半個鐘頭關心你，就話俾大家聽。如果你唔小心咧，10個男人作咗8個都會中招，因為你會比較噶嘛。你比較覺得我老婆砌到我扁咗嚇，我喺老婆面前咧其實係肉餅嚟嘅嚇，爭在係咪打隻雞蛋落去蒸肉餅嘅啫？啱唔啱啊？喺個秘書面前咧，我係個 baby 嚟嘅，佢好錫我嘅。真係好多男人喺個秘書面前係 baby 嚟嘅喎。水又要人斟啦 ，handicap 嘅咩啊，大佬啊！啲嘢又要人安排啦，啱唔啱啊？仲要掃上掃落啊，提上提落又溫柔咁啊！咁其實咧，咁你一對比喺老婆面前個肉餅，喺秘書面前個 baby， 實中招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就靚咗嘢㗎啦。咁所以喺呢啲位咧。希望大家留意係小心嚇。咁嗱，當喺呢個正面嘅狀態裏邊咧，頭先講咗呢幾個狀態啦。嗱，我哋講咗3個好重要嘅 mechanism 嚇，又是基督徒好易領嘢㗎嚇。點解咧？第一係咩啊？藉住抬高自己，指責別人，去掩飾自己唔好嘅嘢。即係第二係咩？記唔記得？嗱，希望大家翻去記住呢3個 mechanism， 我哋係最容易嚇。第3係我代替神咩？去審判佢。第2係咩啊？係我提出咁多嘢都係為你好啫。聽得明啊？嗱，呢3樣嘢如果正常人咧都冇咁dynamic喎，因為正常人都覺得自己虛偽，虛偽咪虛偽咯，個個都係虛偽啦咁。但係如果你係基督徒咧，你又有呢3樣嘢，你嘅 conflict 就會 double。點解？點解？如果你係基督徒，你同時做呢3樣嘢，你就會變咗聖經裏邊講嘅法
利賽人。好睇到對方有咩錯誤，好藉住對方嘅錯誤抬高自己，跟住就話你守摩西律法都係為你咩啊？好嘅。哇！耶穌基督對法利賽人或者施洗約翰對法利賽人嘅 comment 係好犀利嘅喎。你哋啲係毒蛇嘅種類嚇，最好揾把斧頭喺你嘅樹根裏面咩啊？斬鬼咗你，然後放火咩？燒咗你。如果你係基督徒，你又 commit 呢三樣嘢，你更加 complicated， 明白？然後喺教會又做緊侍奉喎，又覺得自己日日靈修喎。哇！我見得太多夫婦咧，係呢頭上完 BSF 或者上緊 Zoom 嘅 BSF， 嗰頭就同佢老公嗌緊交嚇。又或者咧呢頭查緊經，查完之後就大家咩啊？開火。你唔覺得你靈魂嘅肉體分裂咗咩？你唔覺得你信仰同你嘅行為完全散咗咩？啊！嗰啲就係一個咁嘅層次，我哋嘅糾結好深。喺咁深嘅糾結裏邊咧，我哋會有以下三個 mechanism。第一個 mechanism 就係話，我唔好睇負面，只睇正面。但係弊啦，好多唔開心嘅嘢，尤其是啲勁嘅唔開心嘢咧，係不想回憶，但係咩？又忘記唔到喎，而最慘，我每次唔記得咗佢點衰嘅時候咧，嗰剎那佢就衰俾我睇啦。有冇試過？每次我唔記得佢點衰嘅時候，嗰剎那佢就即刻衰俾我睇。咁我點算啊？嗱，呢啲就係咧嚇，作為一個基督徒裏邊成日嘅糾結同衝突。基督徒係最多呢啲糾結同衝突嘅。如果你同基督徒嘅婚姻做輔導咧，嚇喺呢個位置唔係佢知道唔應該赦免佢，係我真係赦免唔到佢咯。或者每次俾機會佢改過嘅時候，佢又咩？又提我佢幾衰啊？嚇，咁點算啊？嚇，點算啊？大家有咩建議啊？嗱，真係冇得疏解嘅喎。嗱，不過有兩個位置希望大家記得。點解我嘗試忘記或者 forgive 佢唔得咧？有兩個地方出咗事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哋做深層輔導成日見。第一，其實佢老公嘅負面唔係淨係佢老公嘅負面，係老公嘅負面，老公或者老婆啲唔好嘅行為、唔好嘅嘢咧，係同佢童年嘅生命唔開心嘅經歷咩啊？勾連咗，所以佢老婆鬧佢咩都得，一鬧廢柴呢兩個字就咩啊？冇辦法忘記。因為廢柴呢兩個字係我成長裏邊最痛苦嘅經歷，我老婆就將我最痛苦嘅經歷咩勾起咗，聽得明啊？嗱，呢個係第一。就第二，點解我冇辦法忘記呢？就希望大家留意一樣好麻煩嘅嘢咧，就係我哋成日勸人 forgive and forget， 啱唔啱啊？但係實際好難嘅，點解咧？因為當我遇到創傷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俾人 depower 壓咗落去嘅，聽得明啊？咁所以我一定要將 inflate 咗個自我、散咗個自我咩抬翻你上嚟，咁我先可以繼續生活落去。咁所以遇到不平嘅事或者遇到俾人壓榨嘅事咧，我哋任何一個人都會揾人評評理，啱唔啱啊？啊，就係我成日都話啦，如果你見到個同工係講公司裏邊啲 politics 咧，你就發覺好煩嘅。講3個鐘都唔知佢講乜嘅，邊個應該升，邊個唔應該升，升咗邊啲嘢應該你做，邊啲嘢唔係佢做，你聽極都唔明佢講乜。只要你講2句説話，佢就覺得好安慰㗎。咁都得嘅，咁係啊係啊，
咁都得嘅咁啊嚇，佢覺得你真係評緊你啦。然後第二句有冇搞錯啊咁嚇？咁只要你5分鐘每次講呢2句咧，佢就覺得你真係我老友咯，就係咁簡單啫嚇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嘗試要將呢啲記憶係揾人評理嘅時候，我做緊個過程，我係 demoralize 緊 abuse 嘅人去 moralize 自己，我 depower 緊對方去 empower 自己。聽得明啊？弊啦！我一方面係將 inflate 咗個自我，藉住呢個 mechanism 夾翻起，但係另一邊亦都令到我冇辦法 forget 同 forgive。聽得明啊？所以如果你要 forget and forgive 咧，你一定 based on 2樣嘢。第一樣嘢，你過去童年嘅創傷係得到某個層次嘅醫治，唔好同婚姻嘅創傷咩 connect。我見到一啲最難做嘅個案咧，喺親戚或者係 psychological abuse 或者 physical abuse 嘅個案咧，其實係同童年嘅創傷糾結不清。斬斷咗 linkage 之後咧，先可以重新得力。即係第二嚇，婚姻裏邊嘅創傷咧，希望大家記住，係需要一個出邊嘅人去聆聽。記住，如果你係聆聽者，希望你記住呢樣嘢。第一，當對方係審判嗱，你一聆聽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聽到嗰幾樣嘢噶啦。債主嚟啦，啱唔啱啊？審判嚟啦，懲罰嚟啦，咁你點 respond 啊？就第一，唔好將自己係債主都加埋落去，係你老公唔係咁衰啊，我老公仲衰啊！你見過我老公之後，你就覺得你婚姻快樂好美滿㗎。有啲真係咁講嘅喎，就跟住嗰個半鐘之後咧，就呢另一個債主就向呢個咧係講自己個債價嘅 list 啦。講講下，越講越開心，就唔記得咗佢有咩問題。咁第一件事希望大家記住咧嚇，你聆聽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將自己嘅婚姻問題咩啊喧賓奪主啊！你可以講你自己婚姻問題，但係就唔好喧賓奪主，一定。即係第二，其實真係清官難審家庭事，唔好落判斷，聽就夠啦。明白佢嘅痛苦就夠啦。嚇，明白嗱，喺痛苦裏邊一定有幾層。第一，佢有傷痛嘅；就第二，佢有矛盾；第三，佢係做緊當初同老公2個 positive 同而家2個 negative 嘅咩啊強烈比較。好麻煩嘅喎，其實 negative 同 negative 中間都有大嘅 negative 同細嘅 negative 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如果你嘅 baseline 係唔係咁高嘅，你就會睇到個 negative 裏邊都有 positive 噶。例如係咩？我老公一唔開心出去飲酒喎，跟住呢個話，我老公一唔開心就飲醉酒啦。另一個仲弊喎。我老公一唔開心飲醉酒翻嚟就打人啦。咁如果嗰個係講緊我老公一唔開心去飲酒咧，你就發覺負中有正。不過佢係飲酒啫，從嚟翻嚟冇醉酒嘅，啱唔啱啊？第二個亦都有 baseline 嘅，佢係醉酒啫，但係就唔打人嘅噃。啱唔啱啊？咁所以係
你需要做一樣嘢咧，係聽佢個 story 裏邊咧，係好似老友同死黨一樣，聽到咩？父中有正，正中有父。嚇，俾佢試下用另一個角度咩？睇一個事物。嗱，呢個第一個我哋需要嘅。就第二個我哋要，因為佢講緊佢嘅情況啊嘛，咁我就要代入佢一生嘅感覺去睇啦。啊，你細個阿爸都咁衰啦嚇，叫你嫁咗啲老公，點知呢個老公仲衰？你真係凄涼啦嚇！你要共情佢，唔係淨係共情佢嘅婚姻，係共情佢嘅婚姻同佢生命裏邊咩嘅經歷，聽得明啊？呢個第二嚇，第三更加重要係咩咧？除咗正中有父，父中有正之外咧，你要話俾佢聽，其實好似頭先講，夫妻不和嘅問題，邊個冇啊？嗰個係咩啊？我哋將所有呢啲婚姻嘅糾纏加個字，其實係正常嘅，係普遍嘅。仲有咪好咯？終於大家可以坦白表露自己嘅弱點啦，係嘛？終於你睇到佢另一面啦，然後最後話俾你聽，佢老公同佢都係同時有正有負，正負喺有耶和華同有撒旦裏邊，善同惡永遠都係咩？係對立，係爭戰，明白嚇？我哋喺聆聽嘅過程，希望大家能夠做到呢幾樣嘢。佢話有婚姻嘅問題，我可以做啲乜咧？嚇，我估第一件事，希望大家留意嗱，問下大家啦。如果我要幫一個婚姻有問題嘅弟兄姊妹啦，咁頭先已經講啦，最好係如果你結咗婚，我希望你係兩公婆一齊幫，唔好一個幫。嗱，呢個係 rule one， 記住啊。rule two 就希望記住，如果你想幫一個有婚姻問題嘅弟兄姊妹，俾3個 choice 你揀。我嘅婚姻都係同佢有同一嘅問題。就第二，我嘅婚姻都係同佢有同一嘅問題，不過我係過來人，克服咗。第三，我呢對夫婦雖然婚姻有啲問題，但係就唔係佢嗰啲問題，聽唔聽明啊？因為冇婚姻冇問題嘅，啱唔啱啊？嚇，冇問題嗰個呃你嘅啫咁嚇。咁邊度要適合幫？點解第二啊？嗱，大家留意啊！第二幫嘅時候咧，有好有唔好。好嘅就能夠分享自己成功嘅經驗，唔好嘅就逼對方一定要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咩啊去解決咯。啊，你同你老婆嗌交啊，我搞掂咗啊！只要你唔理佢3日咧，佢就會嚟揾你噶啦咁。所以而家老婆嗌交咧，你記住唔好理佢3日，3日之後就咩？佢死死氣揾翻嚟，咪搞掂咯。你唔聽我講冇辦法㗎，我就係呢種方法 OK 㗎啦。嗱，記住嚇，你嘅方法係適合你，唔一定咩？嗱，咁所以好多呢啲過來人咧，尤其是肯走出嚟幫嗰啲咧，係強烈誇張自己 work 到個方法，而係好想令到對方咩跟佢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要 take care 好緊要嘅嘢嚇。咁如果佢有空間去聆聽，有空間去理解，知道自己唔係唯一嘅方法咧，咁我諗咧第二類係好嘅。嗱，咁第三類識唔識得幫？我冇婚姻嘅問題，冇佢嗰類問題。嗱，其實嚴格嚟講咧，3類都適合幫。
但係三類嘅方法同導向係完全唔相同。第三類係咩啊？第三類，如果你婚姻冇同一個問題，我就建議你係用文娛康體嘅活動，飲飲食食嘅活動，或者成班小朋友一齊嘅活動，同呢對受傷嘅夫婦重新體會剩翻嗰3個半鐘嘅感覺，明白？嗱，嗰個亦都好重要喎，因為冇咗呢啲經歷咧，咪成日都係嗰半個鐘嗌交咯，聽唔聽明啊？咁所以如果第三類咧，係應該同埋呢對受傷嘅夫婦一齊玩、一齊飲茶、一齊傾偈，但係未必需要傾佢婚姻嘅問題。如果佢講到咧，聽唔好冚嘅。好啦，第二對咧，又有相同嘅問題，坐埋一齊有乜好處啊？呢個世界永遠都係咁噶，兩個老婆坐埋一齊，梗係講老公噶啦；兩個老公坐埋一齊，梗係咩？講老婆噶啦。咁嗱，大家留意啦嚇。如果你真係要第一類幫咧，希望大家係咁啦，兩個老公坐埋一齊，加個牧師、長執或者小組嘅組長，去同佢一齊分享療傷嗱。咁咧喺呢個治療嘅過程裏邊咧，係好過一個人嘅，因為咧一個人講傷害嘅時候冇比較㗎，一比較你就發覺有另一個 chemical 走出嚟。不過呢個比較咧最好係有長執或者 caring 嘅人喺度，但係最忌一樣嘢，兩個咁悶，不如一齊出去劈酒啦！劈完酒就去蘭桂坊，咁啊大鑊！聽得明啊？咁所以嚴格嚟講咧，一對受傷嘅夫婦咧，喺團契裏邊3個手段都需要做。希望大家記住啊！一對受傷嘅夫婦咧，其實需要3對夫婦幫佢。一對係陪佢正常嘅文娛康體，聽得明啊？一對係一齊療傷，一對係分享相關嘅經歷，明白？冇一對夫婦可以做晒呢3個角色嘅，做完就死人㗎啦。而一對受傷嘅夫婦，你去諗下，有冇3對夫婦圍住佢？如果你能夠圍到咧，你成功嘅機會就咩？就高啦。OK。有弟兄咧被離婚喎，走去嫖妓，又沉船咗，又揾輔導問咧寬長咧可否有真愛，又唔想同前妻復合藉口咧就怕孤獨終老，終日去嫖妓作為教會人咧點樣去幫佢咧？妓女咧成日叫佢老公，但係又唔係話結束佢嗰個妓女生涯。我勸呢個弟兄都係去掩冇愛滋最緊要咯。嗱。去到呢啲咧，就我哋已經話其實就好似頭先咁講啦。嗰個唔係妓女嚟㗎，嗰個佢覺得喺個老婆身上係永遠都有仇與怨，但係喺個妓女身上咩？有恩與情，但係個恩與情咧係買翻嚟嘅，啱唔啱啊？咁喺個妓女裏邊咧，嗱，但係呢度咧有時對個妓女都唔公道，因為有時啲妓女都間中會有真愛噶嘛。雖然寬長冇真愛啫嚇，但係間中會有種真愛噶嘛。咁我哋好難去 classify 嗱，有2樣嘢係可以勸告呢個弟兄嘅。第一，真係去驗下有冇愛滋先嚇，因為一有就好大鑊噶嘛。即係第二，假如佢長期係 attach to 一個妓女，唔係好多個妓女咧，係好唔同嘅狀態嚟。假如佢長期 attach 住一個妓女，其實佢已經當咗個妓女係咩？係老婆嚟嘅。咁究竟對方係唔係當佢老公咧？另一件事。咁假如佢當對方係一個老婆咧，就肯定有樣嘢我哋可以睇到咧。
其實嗱，呢個又牽涉到頭先講啦，做唔甩嘅習慣、改唔到嘅問題咧，其實係同童年經歷有關。咁即係話，假如佢長期係需要 attach 到一個妓女，個妓女除咗俾錢之外，就間中俾啲好嘢佢，即係話佢長期由童年開始係缺乏關愛咯，明白？所以嗰個位先重要咯，就唔係成日話俾你嫖妓，或者唔係成日指呢個弟兄咧你有性沉溺啊，又或者咧呢個弟兄咧最好每次嫖完妓之後咧就向耶和華 say sorry 悔改完之後第二次嫖妓咧又再悔改。我哋唔係做緊呢樣嘢，肯定呢個弟兄咧喺成長嘅過程係極度缺乏關愛咯。特別係冇愛嗰個位先係佢生命裏邊最重要嘅虛位。呢個位填補唔到咧，其他嘅問題會陸續有嚟咯。係，我哋好多謝 Professor Yip 嚇。